嘅，咁啊講大你，你好啊7686相差咗幾歲，你真係咁介意咩？阿貴啊，阿貴，你又唔啱啦！見到人哋喺嗰度燉，你都食得落。你當初唔食咪冇事咯。阿貴，我想問你啲嘢，阿貴，你喺張床嗰度，你係咪笠住個麻包袋㗎個頭？戴住副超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你就有老花，你有老花，跟住對方咧，你又用個麻包袋笠住個頭，咁就算數啦，係咪啊？你講啊！你面對面㗎嘛，同佢。本身咁菠蘿包你嗰度好嘈啊？咩問題啊？我冇嘈到啊，我冇啊，唔係有啊，你咪電視聲啊！冇啊，我都冇開電視。音樂聲。你講啊！咁你查林，你講啊！咁樣音樂聲啊！冇喎，我冇開電視，又冇開音樂喎。本身咧係咪都想好好過日子，點知你咁樣嚟呃我啊？阿貴好心你唔咪死佢開個咩啦，冇咪開個電視啦，連咪連上嚟。冇啊，我呢度冇電視嘅。一個個閉咪睇下邊個啲聲。係啦，唔係我啦，頭先閉咗我。啊，真係嘅。哦，嗰隻二鈴啊，嗰隻二鈴。啊，我想問你啊，貴，日喺微信度撩我，日喺微信度撩我，仲埋掛住我。你就算企喺度做，瞓喺度做，你都係面對面噶嘛，係咪啊？你嗰度好嘈啊，二鈴做乜鬼啊？我呢度好嘈。係啊，有背景音樂聲啊。我呢度冇背景音樂啊，我淨係音樂。靜咗音就冇啦。啊，真係嘅，你蔡玉珠，你真係日日咁啊！啲微信嚟撩我，日日話講掛住我，啊，真係嘅，發嗰啲有面眼嘅成10級嘅嗰啲咁嘅。你有你講，你都冇答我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面對面嗰陣時啊，我真心想玩個本啫。而家冇。你而家講阿貴，你哋作死啊！阿貴啊，人哋都問你啦，人哋阿玉珠都問你啦。啊！你阿玉珠，你啱先講乜嘢我都忘記咗咯。你做咩唔食個手機啊？點解你食咗佢咁核突都？咁係咯，係咪先？我有冇講錯？小娟姐，你話係嘛？你話佢喺我個視頻號，喺我個真人貨不對版。咁你話我個手機呃咗你啊？咁我本人冇呃你啦啩？當你睇到唔係自己嗰碟菜，都唔係自己想食嗰啲菜嘅時候，你點解要夾硬食啊？嚇！而家反過嚟話我呃佢。咁我幾廿歲啦，我都想揾個人好好過日子，屋企又充分，係咪？咁我都諗住啊，忍住下你啦，係嘛？唔好扯咁多先啦。忍住啊！阿貴，而家條女有咗啦，點解決啊？阿貴。阿真唔係阿貴啊！你話忍住下佢，你咁你得？貴，你得到啦，你講。你未做老豆就做阿爺啦，你得到啦。好好奇啊！你成日話阿個頸阿豬呃你，咁佢呃你啲乜啫？咁呃你啲乜啫？又話叫我去佢嗰邊屋企睇睇係嘛？咁去到咧開到房，當晚開到房，又冇帶我去佢屋企，你知唔知啊？有冇帶我去佢屋企？又帶個孫出嚟，問我攞300蚊個利是錢啫嘛？你話係咪呃我啊？你都嚼咗人哋啦，你都已經知道佢做阿嫲定做婆婆噶啦，咁你都嚼佢咯。你冇理由嚼一次係有小西瓜㗎，咁人哋玉珠啊，有咗。玉珠，我聽住你講。我問你啊，你做咩帶個孫出去問佢攞300蚊啊？我同你講啊，小娟姐，真係我唔係呃佢嘅，係嘛？如果我要呃佢啊，我點止呃佢300蚊咁鬼少啊？嗰隻咁嘅縮骨兼突柒嘅男人，真係講真，抵佢嘅40歲仲未揾到女人啊！真係，我叫佢過嚟係嘛，就諗住佢先接觸下我屋企一部分人先，咁啊帶個孫俾佢接觸下，睇下我個孫中唔中意佢先。首先啊，如果我個孫都唔中意佢，咁你叫我點樣同兩個仔講啊？係嘛？等我有個心理準備啊嘛。玉珠，你一步一步嚟啊嘛。玉珠，你唔啱啊！你應該帶埋你個孫同埋你個仔出嚟，跟住咩話叫聲老豆啊，叫聲阿爺啊咁啊。發瘟人你帶埋新抱喎。係咪啊？咁你話我只不過諗住一步一步嚟先，帶個孫出嚟俾佢見下面，然之後再同個仔商量下，咁啊一步一步嚟噶嘛。咁我同你咁心急做乜嘢啊？我同你之間使要同你嘅仔商量咩嚇？咁梗係要㗎，要嘅。咁你又搞我老豆都未做，我就做阿爺啦，啱我咯，係咪？貴，我問你啊，貴，我問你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40咯。40歲，咁你有冇車啊？有冇樓啊？有車又有樓啊！咁你而家你阿媽催婚，係咪？係摩托車。有嘅喎。咁你嗰層樓係咩樓啊？唔係神台樓啊？1萬高大屋。即係咩啊？咩意思啊？係咪三步踏到神前啊？咩叫1萬高大屋啊？
咩意思啊？有冇田有冇地啊？有冇荔枝機啊？咩嚟㗎三十到神前啊？都算係咪啊？係算係農村嘅別墅啦。哦，我哋泥場嘅定係水泥？係咪嘅姐姐？你有冇去過啊？玉珠你有冇去過啊？係啊，係。反正就係我哋村冇人貼瓷磚嘅，就我屋企貼咗瓷磚。阿貴啊，咁你屋企啲屋頂係瓦頂嘅定係呢咁樣嘅水泥頂嘅？一層。瓦頂嘅定係水泥頂嘅屋頂？瓦頂嘅定係水泥？貴有瓦，琉璃瓦。玉珠啊，你去過佢屋企係嘛？咪就係嗰一層樓咯，咁巴閉咯。平房係咪？仲搭有啲星鐵棚。唉，嗰啲咁嘅鐵棚啊，唉，紅磚。哦，知啦。阿貴，你係一分還是二分㗎？冇結過婚。我都未結過婚，我就一分嘅。哦，咁你未結過婚㗎？咁你真係有蝕底啲喎，真係。啊，咁你真係蝕底啲喎，你未結婚真係。咁蝕底都冇辦法㗎，有時又依家啲女人又即係我又難娶又乜嘢。好啦，解決問題啦。你而家咧，咁人哋有咗喎，咁你而家點處置佢啊？做老豆咯喎，恭喜喎！係咯。咁呢個方面咧係咪？第一要佢去檢查是否係有咗，我出呢啲錢啊。哇！你好大方啊！如果係我嘅，我就會負責到底，係咪？哇！咁你同唔同佢結婚啊？如果唔係我嘅，因為佢阿媽病咗嗰次咧，我借咗2皮嘢俾佢嘅，其他嗰啲食宿啊、咩住宿嗰啲乜嘢，我都冇問佢攞啦。我要問佢攞翻嗰2皮嘢翻俾我得啦。如果嗰個 BB 唔係我嘅話，係唔係有咗嘅我嘅話，我就要求佢俾翻嗰2皮嘢我，其他食宿用咗嗰啲錢我唔問啦。啊，咁如果係你佢都幾正常㗎，係咪啊？你哋聽聽，咁其實佢嘅要求都好正常嘅，阿貴嘅要求。即係如果個 BB 係佢就要就娶嘅嗬，係咪啊？係，如果係檢查出嚟係有咗嘅，係我嘅，我就娶佢。咁好正常喎。好正常喎，玉珠，你啊，玉珠你點樣啊？因為佢如果唔係嘅情況下咧，佢一定要俾翻嗰2皮嘢我，其他食咗咁幾大千嗰啲我唔問佢攞啦。嗱，玉珠，係阿貴啊，講得啱喎。嗱，佢又好大度喎，覺得係啊，唔係啲偏執嘅人嚟㗎。係啊，好合理啊！係啊。咁你有冇呃佢啊，玉珠？如果我懷嘅唔係你嘅，係邊個啊？我哋喺從網上傾到見面係嘛？哇，次次都同你打真軍㗎。你知唔知我咁多人？你心中冇數㗎嚇？哇！嗰啲乜嘢嚇？我咁同你講啊，你等我先啦。你話你次次都同佢打真軍嘅？梗係啦，唔係佢係邊個啫？而家我有咗啦係嘛？我仲未問佢攞打胎費啊！佢居然問我攞翻2萬蚊啊！講真啦，而家2萬蚊啊，喺佛山啊，算係乜嘢錢嚟啊？姐姐你唔好講呢啲抖音啦。玉珠，你聽我講，玉珠，咁啊，佢話如果個 BB 係佢嘅，佢就要就娶咗你，你嫁唔嫁？係咯。咁呢啲都要睇下我2個仔2個新抱嘅意見先得㗎。你攞嚟搞嘅你？你係咪真係有咗個玉珠？係啊，但係呢排我屋企好鬼多事啊！我媽病咗啊，我幾姊妹輪流去睇，要服侍佢。跟住我個細新抱又準備生啦。你話？哦，咁我知啦。我哋商量下我屋企嘅事，我都未搞掂啊。嗱，其實咧好簡單啊，真係姐姐你件事就係、你啱啱講到一樣嘢，即係個個人都問你，喂嗱，如果呢個小朋友咧係阿貴嘅，人哋話草你啦，你制唔制？你又話要問個仔，又話要問個新抱。其實我話俾你知，你到頭來咧都唔會同阿貴去結婚嘅。你無非咧，你就唔知諗住喺阿貴身上掠啲乜嘢嘅啫。阿貴，我話俾你聽，嗱，你咧自己去諗啦。呢個女人咧就估計唔會同你去結婚啊，或者點樣嘅。佢啱啱都講到話要打胎啦，仲要問你攞打胎費啦。咁你自己去諗呢一樣嘢啦。另外，我話俾你聽，阿貴去考慮呢個問題，話要驗你係咪真係有咗係好合理嘅喎，仲要驗埋係咪佢嘅都好合情合理嘅喎。好正常。係咪可以去驗啊，冇問題啊。同埋我想講問題係你自己嗱，你講到話要一齊或者點要問個仔問個新抱，咁你同呢個哥哥仔啊去傾偈啊，去見面嗰陣有冇問過個仔啊？有冇話阿仔，我想揾個男人去拍拖啊，成家得唔得啊？咁樣你有冇問過啊？要問埋個孫。打針嘅時候，阿嫲去打針啦。係啦，問埋個孫。係啊，你有冇問過啊？我啲唔同㗎嘛，結婚係大事。有冇問過啊？結婚係大事嚟㗎嘛，係咪啊？唔係唔好嘈，我終於明白啱先玉珠連上嚟話我俾咗最珍貴嘅嘢俾佢，我終於知道咩係佢嘅結經期。作死啊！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你我嘅青春期我哋冇喺埋一齊。
個絕經期，錯過咗青春期，唔好錯過絕經期啊嘛！你點樣？你係咪咁嘅意思，玉珠？我之前呢，我真係以為佢有啲錢嘅，點不知去到佢嗰度，有一間爛鬼茅屋咁樣，係嘛？哇，話晒我都係佛山㗎，係嘛？嗱，講真，你如果我肯同佢結婚，咁佢又俾到啲咩我啫？佢有咩保障俾到我？阿貴，你有乜嘢俾佢？阿貴，你都人咗個仔啊，仲冇保住啊？你有個仔啦，又有孫啦，所以好啊！啲仔養你㗎。係咪？我有咩俾佢？你有乜嘢俾佢？阿貴啊，你講啊，你有咩俾佢？首先啊，我個真心已經係出咗嚟啦，係咪？佢阿媽病咗，我真真正正我就轉咗兩皮嘢俾佢，係咪先？啊，咁呢啲係我嘅誠心誠意啦，係嘛？咁我哋要交往落去嘅話，佢咧成日都話以呢個同佢仔商量啊，同要唔要同我合口啊？要乜嘢啊？咁我同佢嘅事喎，使乜同佢仔商量咧？咁佢有仔，佢仔成年大個噶啦嘛，佢幾廿歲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東扯西扯，東扯西扯，佢就有心唔想同我一齊嘅，佢就有心嘅，佢就特登嚟呃我嘅。咁你有冇心啊，玉珠啊？所以我就上嚟咧，就係講叫小段姐姐幫我處理下，幫我玉珠，你到底有冇心噶？貴有心嘅，貴有心嘅真係。我想問啊，我係有心，但我都話啦，你要俾啲時間我，係嘛？我翻去同啲仔商量。我都有車又有樓。唔係俾時間幾耐時間啊？你乜鬼嘢車？你部爛鬼單車？多嘅，我同你講啦，人哋摩托車電雞咯，佢比我仲要威水啊！佢有摩托車，我得台爛鬼電雞咋。你講我鼻涕都幫你嗰時借2萬蚊，你嗰時嗰2萬蚊咧，佢係同你借㗎，還是你真心俾佢㗎？佢話佢阿媽病咗，需要急使錢啊，揾人照顧，又要揾個保姆照顧佢，先真正嘅得閒同我見面咁樣嚟誘惑我嘅。咁我咪轉俾佢咯。咁即係你自己真心轉俾佢，就唔係去問你借嘅。咁佢都講到咁急咯，因為當時咧我哋喺視頻嗰度傾偈，佢成日就撩我乜嘢嘅。當時咧佢就喺視頻嗰度，佢又光光豬，我又光光豬咁樣望過你私人，終身嘅人就個隻啦。哎呀，就呢個人啦，黑烏邋遢肥又核突，呢個就係佢啦。嚟得啦，我問一問阿朱先，阿朱啊，你而家有咗幾多個月啊？有3個月咯。有咗3個月，咁我好想問你啊，你哋阿哥哥佢話有咗3個月，咁你哋見咗幾多次面啊？見面到而家係幾耐啦？有半年啦，真係插都唔知插咗幾多次啦，已經係嘛？問你攞2皮嘢啊！咁你而家3個月啊嘛，咁你正常嚟講，你3個月要去產咩檢入黨噶咯喎？咁你有冇個檢查證明俾個哥哥睇啊？梗係有啦。佢唔信啫嘛，一日喺度講住嗰2萬蚊，哎呀，我陪佢半年啦，係嘛？2萬蚊好多咩？咁我仲想問你啦，你半年你話2萬蚊啊，咁你又話3個月啦，又話你諗住個 BB 你係要定唔要啊？我自己都喺度諗緊咯，就係。咁問題你啱啱講咗話又要打咩胎咩肺嘅喎？俾其他人評論先。蔡玉珠，你聽我講呀，蔡玉珠，你聽我講，你今日你老實，真係老實，你去做下鑑定下係咪我嘅先？如果係我嘅，該結婚就該結婚，該負責任就負責任。如果唔係我嘅話咧，你2萬蚊，你1分都唔少，一個崩都唔可以少。我2皮嘢要還清俾我。點啊嗱，姐姐，阿貴係其實阿貴係同你想過日子㗎，阿玉珠。我都知，咁我都話叫佢俾啲時間我咯。你幾多啊？咁你咪個肚大㗎咯喎，你要唔要生先？係咯。嗱，不如咁樣啦，就嚟過年啦，大家俾大家嘅時間，過咗年初3、年初4，大家就再決定啦，好嘛？擇嘅日。過年啊，佢個肚頂唔住噶咯喎，你咪偷偷地打咗喎，你生嚟生喎。咁唔係啊，到時咩證據都冇係嘛？證咩個鬼啊？佢啊，阿玉珠你到底願唔願意生啊？玉珠啊？佢唔會打㗎。好難講啊，佢50歲㗎。阿玉珠你幾年出世㗎？我76咯。我咪6年啫，而家26年，明76年就講係86年，真係。即係幾多歲啊？50歲啊，大佬。49啊，未夠50啊。 50啦，你計下，屌！未生日嘛？你計佢。你幫我計下，你計下2026年。乜嘢啊？咁樣啦，嗱阿朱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啦。朱姐啊，阿朱茵。啊？朱姐啊，人哋大到，人哋個老仲大過你個老母啊！阿朱姐，佢個名叫蔡玉珠。嗱得啦，冇問題啦。阿翠玉珠姐姐，我想問你啊，嗱，蔡玉珠啊，唔係翠玉，係蔡玉。蔡玉啊，翠玉。
脆肉丸啫喎，真係。阿朱姐，我知食到你舐舐脷啦，脆肉丸。你咁樣啊，嗱，你去證明咗你呢個 BB 咧就係呢個哥哥嘅，咁阿哥哥咧就諗住同你去成親，咁樣。貴咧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如果你願意同佢去成親嘅話，你嗰度禮金啊收幾多咧？我想問你。咁你知啦，廣東嘅禮金係全國最低㗎啦。問題係，我驚佢個禮金都知俾唔俾得起啊！成日話都2萬蚊，都2萬蚊，幾多啊？幾多啊？68000咯。唔係喎，廣東咪3萬幾嘛？咁一度地方唔同㗎嘛。有唔同啊，唔同啊啲咯。6萬幾佢俾唔起啊？6萬幾好多咩？咁你想點啊？你好啊，董事長咪？朱燕姐姐，係你做咩啊，哥哥？真係嘅。可唔可以俾我講兩句啊？你講。好啊，你講啊，你講。68000你俾唔起，話我想金邊？唔係啊，即係玉珠啊，玉珠你聽聽先，你睇睇阿貴點先。杜素弟咪你講下。反正咁啊，直播你講乜嘢啊？杜素弟咪聽唔到你講嘢啊？直播間我都聽咗好耐，啲人咧一開就開咗10幾歲，咁嗰個阿貴咧，我真係醒佢，即係人間清醒啦，即係呢2萬蚊肯定係攞得翻嘅，即係講呢件事嘅，大家都要俾個清晰一個指導俾佢，冇喺度就係嗰啲嘢，即係毛子叔叔都會幫佢攞翻嘅，呢啲係好正確嘅。如果需要幫忙嘅可以揾我啦。你邊個嚟？即係講。你冇話邊個啦，咁你哋之間大家個都有腦。點揾你啊？你匿名嘅，我都唔知你邊個嚟。咁呢個有腦噶嘛？諗都諗得到佢嗰件事係扯係乜嘢啊？唔係喎，而家阿貴係想同佢過日子喎，唔係想話貴人哋貴想結婚啊貴。係啊，唔係想追。你以為咁容易嘅而家女人？我講句啊，等我嚟講句啊。同姐姐，你好，菠蘿巴拿姐姐，姐姐嗱，我同你講句，你可以同你仔同新抱商量，但係而家你個肚已經3個幾月啦，係嘛？咁嘅情況下，你要定唔要？你馬上要作出決定。好啦，而家人哋阿貴話要去驗下係咪佢嘅，亦都好正常。咁你咪使乜呢個咩啫？落咗播之後揀個呢個星期去咪得咯？係啊，去佛山啊。驗啫嘛，驗下個肚係咪佢嘅，好易驗到㗎。去禪醫咪得咯，禪醫啊，姐姐你嗰邊咪有個叫禪醫嘅咩？佢加好就驗到㗎啦，係嘛？新抱佢加好可以驗啦，佢而家驗到係咪？唔得啊，4個月先可以啊，羊水穿刺。3個零月啊，3個半月可以啦。唔使3個月就驗到㗎啦。嗱，姐姐仲有，如果驗到係阿貴嘅，人哋阿貴肯同你結婚。好啦，講到禮金方面咧，我就想問你，姐姐你娶咗2個新抱係嘛？係啊。咁你2個新抱，你每一個新抱俾幾多禮金啊？都係6萬㗎。你係邊度啊？廣東？佛山咯。哦，佛山。咁你2個新抱6萬好正常啊！人哋後生你咁多年，佢個虛歲都冇虛到10年啦，姐姐，你虛咗10年嘅虛歲，真係阿二丁還是解你絕經嘅，哥哥同你同你而家淨係陪你度過個更年期嘅咋，你仲收還6萬把？姐姐，嗱好咯，大家憑良心講嘢啦，大家憑良心講嘢，唔好講乜嘢。以你而家你呢個段係黃昏戀，姐姐。你仲人收人6萬8，你仲有好唔好意思啊，姐姐？我唔係話你傷金邊，即係我意思，你同阿貴係過日子，係咪？咁禮金方面阿貴係要俾嘅。以我哋咁嘅，我哋呢啲年齡咧，收禮金係咁易就得啦，姐姐。只要你有心同佢過日子，啱唔啱，姐姐？姐姐，係。你覺得諗緊好啦？仲有一樣嘢，姐姐，如果你而家偷偷摸摸夾咗個西瓜之後，阿貴可以去揾毛子叔叔。再去加呢個咩某院可以追討翻呢2萬蚊。嗰陣時你啲仔又知新抱又知何苦咧，好醜嘅姐姐。而家同阿貴2個商量去驗下係咪佢嘅個肚。好啦，如果真係佢嘅，你話我唔要，個年紀咁大，我可以同你過日子，睇下貴點。但係貴都係諗住要做老豆嘅。阿貴啊，你想做我老豆嘛？想啊，發夢都想啊。嗱，姐姐而家貴其實你已經可以做阿爺㗎啦，貴。唔係，而家唔係阿貴問題，姐姐。如果你要呢個 B 係阿貴嘅，咁我就希望你哋一家3口幸幸福福過落去。如果你諗住打算唔要呢個 B 嘅，我覺得你呢2萬蚊要俾翻阿貴。如果唔係，你真係好醜。阿貴可以去報369，可以去某院，一到去某院369，你真係醜到冇褲。一咩家3口啊？阿玉珠有2個仔嘅，仲有孫嘅。唔計嗰啲啦，人哋阿貴講嘅，以阿貴嚟講啊，以佢肚嗰個先係貴啫嘛，嗰啲唔係阿貴嘅。唔係阿貴咯，你坐接納人哋嘅後底啦，即係繼子㗎。
人哋計子都咁大，唔使你接啦。嗱，姐姐嗱，大家幾廿歲，我比你大，我比你真係大足10年。你真係虛歲10年，我實際年齡大過你10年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唔好欺負老實人，如果你真係唔搞嘅，我會教阿貴第一揾369，第2去某院嗰陣時，你真係醜到冇褲着，真係。阿玉珠，你係點諗嘅玉珠？嗱，我想問你，我一定會去驗而且呢個 B 咧就絕對係佢嘅。咁我自己做乜嘢我自己知㗎，係咪先？係，姐姐，我而家就問你，如果當你唔要呢個 B 嗰陣時，你可以唔要呢個 B， 但係人哋如果係阿貴亦都有權要呢個 B。好啦，當你兩個協商唔到嘅情況下，如果一拍兩散嘅情況下，你要俾翻呢兩皮嘢人哋。如果你點諗㗎？邊個？你點諗㗎？其實你講下先得㗎，玉珠。我講下因為呢個姐姐一直都喺度講，所以我插唔到口啊。你講啊，唔好意思，你講。我話我會去驗呢個 B 就肯定係佢嘅，咁我都話啦，俾一啲時間我會同我兩個仔商量。如果假如佢哋能夠接受到佢，咁我肯定會同佢結婚啦，係咪先？好，講到你話68000，我覺得68000一啲都唔多。正常唔多。依家係咩經濟啊？首先我哋都唔好講呢個彩禮先，你又講到嗰2萬蚊。你話邊你諗下，去邊度食飯？食完飯唔使埋單㗎？喂，話晒我點樣？我紅咗佢半年喎，有啲嘢唔係白食㗎，係咪先？你呢2萬蚊仲要係你自己甘心情願自願。你聽我講，俾我媽嗱，唔係白食嘅問題，你食咗個貴啊，你明唔明啊？玉珠啊，你食咗個貴啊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佢食咗我先㗎，咁呢啲係嘛？食飯係要埋單。你食咗佢啊！你食咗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阿玉珠。而且你50歲啊，人哋係時候聲喐啊，人哋細你食10年啊，姐姐。係有慳啲啦，佢真係。姐姐，我講一個重要問題，如果你話你陪咗佢半年，食飯都要俾錢，你即係當你自己係賣啊？即係半年你係買賣關係啦，係咪啊？人哋係衝住結婚嘅目的，人哋係衝住結婚嘅目的係當佢係外母。咁嚟孝順，但係你而家你唔同人哋喎，一定要68000喎，姐姐。有時啲嘢幾廿歲，我唔想講啲説話咁 hurt 你。你嘅新抱值68000啫，我哋幾廿歲係咁以攞翻1零2萬蚊禮金咪算咯，姐姐。講真嗰句啦，你個樣要68000真係。咁你又醒？嗱，你講句，書等我嚟講個人。好痛，我有冇話唔同佢？唔好湊住，等我嚟講，姐姐。佢一講起我個樣我就把幾火㗎啦。我唔講你個樣，姐姐。姐姐，我唔講你個樣，姐姐我同你講，姐姐唔好講個樣，我哋講我哋嘅身體。你兩母你隻蚌已經又巢又成啦，仲68000，我真係唔想咁難聽姐姐。幾兩蚊嘢我都熟晒啦，嗰2個電飯煲都抌啦，仲學人68000，你新抱嗰2個電飯煲挺到乜嘢咁？你2個電飯煲冚到落晒褲頭，仲68000，又唔係一樣係我唔想女人講你嘅姐姐。我都話我唔想咁難聽咯，有心過日子，1零2萬蚊咪拆就咯，姐姐。我1零2萬蚊都俾唔起啊！嗱，我插句口啊，我哋呢度講緊書。你又咁奄尖，又咁多嘢講，其實講真嗰句咧，就好似我啱啱開頭講嘅，你都冇諗住同阿個哥哥去過人世嘅。咁你諗住點樣㗎？你諗住幾多㗎？直播間嘅人？等我同個仔商量下先。其實講真嗰句咧，你話去商量下，我好明顯，我話俾你知，當你發現嘅時候，你就應該同個仔講，喂嗱，我同呢個點點點嘅，係嘛？我去見面，我同阿貴見面嘅時候，我應該同我個仔講嘅呢樣嘢，你都話啦。咁點解你唔去見你個仔，唔同你個仔講？嗱，你睇睇你而家行價幾多好唔好？睇下個阿玉珠啊嗱。行咩價啫？小遠佢都做阿嫲啦，行價生2件啦。行價，你以為好似我哋呢啲咁樣未嫁過嘅咁啊講行價啫，小遠。小遠我都話啦，以佢咁嘅年齡，1萬零2萬蚊咪拆就咯。嗱，姐姐，如果你到最後尾都仲係唔同人結婚嘅，阿貴你再連上嚟，我教你點追翻佢，我教佢點樣騙乜。姐姐，如果阿貴去到揾369去埋某院，你真係千年道行一朝喪啊！幾廿歲，成個佛山都知道你隻老坑婆。去騙人哋攞隻咁樣嘅又巢又成嘅西去人哋嘅後生仔嘅錢，你好意思咩？你個仔同個新抱都冇面啦，姐姐。個口音應該係禪城嘅，係咪你嗰邊嘅新抱仔？我南海嘅。你南海啊？仲要話而家68000係你新抱可以68000，講句唔好聽，姐姐有1萬蚊俾你啊！你都執到啦，你嗰隻蚌啊巢晒皮變晒色㗎啦！嗰2個煲電飯煲啊，仔食啦咁啊，喺前面嘅拋喺後邊食到㗎啦！我唔想講到咁難聽㗎啦，係有人講咁難聽。我講啊，我老公走咗20年啦，我真係20年啦，守身如玉啊！你講守身如玉嘅姐姐，你玩下你紅海嘅我20年冇開過齋啦，你講啦，有我又唔係玩紅海係嘛？我肯紅海啦，佢喺度
到處唱。既然我咁肉酸啊，你何必要食啊？我都話我唔明你當時點解唔嘔翻出嚟㗎？而家就食講住呢2萬蚊，我騙咩？你哋認唔認同呢個姐姐係慣犯咧？應該唔係嘅。唔係第一次㗎啦。好難講。先玉珠，我想問你啊，你同佢半年咧，其實阿貴對你好唔好㗎？過得去啦。你叫我做咩子？唔係，我問阿玉珠啊，你同佢半年啊，其實阿貴對你好唔好㗎？過得去咯，咁啊！你話出去食飯啦、開房啊，咁啊肯定係佢俾錢啦。但係你話係嘛？俾2萬蚊我，不過等我媽係嘛請後護工啊，知道。而家唔好講嗰2萬蚊事，而家咧嗱，阿貴都講得好明確啦。你驗咗，如果係佢嘅，佢係奔住同你結婚嘅，你又喺度左下扭下右下扭下右下咁樣，咁你咁樣講落去，講到今晚3點鐘，你都未講得到嘅喎。其實爸爸，我同你講啦，我直接挑出個女人㗎啦。個女人咧就肯定唔會生。呢個男嘅咧好簡單嘅啫。攞翻嗰2皮嘢就係咁先啦，算嘅啦。個女人咧就唔想攞嗰2皮嘢，其實講嚟講去，個女人係有冇聽咗咁多次就係嗰2皮嘢啊？佢講咗咁多次就係2皮嘢，一講到話要結婚，話要問個仔或者問個新抱，呢啲就係推搪嘅技巧。聽啊明啦。好，新抱仔我都話慣犯咯。你點樣啊，姐姐？你不如嫁咗俾阿貴佢啦，姐姐。阿玉珠啊，佢6萬8都俾唔起個彩禮，我仲嫁俾佢，跟住我咁樣。咁神經已經變晒色啦，巢晒皮啦，到6萬。咁你點樣啊？阿玉珠啊？俾面你㗎。唔係，等等，我講句嘢。嗱，一係咁樣啦，我豪啲啦，我贊助阿貴，我出夠7萬，你嫁俾阿貴啦，我代阿貴出禮金。你嫁唔嫁俾阿貴啊？嫁，點解唔嫁啫？講嫁代佢出禮金喎。你要得嘅喎，但係第一下你要先驗咗係咪阿貴先喎？係一定要檢查，驗咗係咪我先？唔係講。咁你點樣啊？新抱，咁你等等啊，奶奶等等，你話聽到嗱，我願意去幫阿貴出呢份禮金嘅情況底下，你唔使問下個仔，唔使問下個新抱噶啦。你將錢轉咗過嚟先啦。點解要將錢轉咗俾你先啊？傻嘅咩叫流程啊？你嘈咗2個新抱，呢啲嘅流程你冇理由唔識噶。喂，我又唔明啊！你同佢39唔識七，你點解會代佢俾彩禮咧嚇？有咩問題啊？有咩問題啫？人哋錢多咯。你到底點啊，姐姐？你要唔要同阿貴成親啊？唔收錢過嚟先係嘛？因為你咁樣講，我唔信啦。咁你要唔要同阿貴成親？你要嘅話咧，我就送封利是；你唔要嘅話咧，你就賠翻一部分啦。佢有咗 BB 啊，打胎都要嘅，大佬。點知係真定假隻小月？咁你要 check 下先得喎。如果真先係喎，如果唔係阿貴真係冇錢嘅陰公，開摩托車嘅咋。唉，小遠佢都借2皮嘢俾佢個梗阿朱姐個老母啊，當打平啊係啦。點啊？姐姐俾翻萬啦，姐姐，俾翻半啦。係咯，大家打平啦。阿貴點啊？阿俾翻1萬你得唔得啊？貴。俾翻萬，大家打平啦。得啦，我俾翻1萬你啦。哎呀，阿貴呢個人要唔要都算啦，貪錢㗎又係。姐姐，馬上過翻萬啦。阿貴啊，馬上過翻萬算啦。佢走咗落去啊！啱先佢話俾翻1萬蚊你走私聊佢睇下點樣貴。係啦，私聊佢啦，個女人唔會同你結婚嘅。我私聊佢，佢話俾翻1萬，我私聊下佢先。係啦，攞翻1萬蚊算啦。你睇下啦，如果真係你個仔嘅，冇辦法㗎貴。我啱都話幫阿貴出個禮金，佢要我先轉錢俾佢，神嘅憑乜嘢啊？好閒新抱假懷孕嘅咋佢，假懷孕嘅，我都話慣犯嚟㗎啦，唉。假懷孕係唔會啩？你好難講，咩人都有。你講啊，小遠，如果佢真係會係咁，佢真有咗會係咁。50歲咁容易懷咗啊？你好難講，你冇絕經嘅，你冇懷啊？有啲人有嘅。好啦，可能我嗰陣絕咗經都唔定啊！咁講，嗱，我放你落去啊，貴加油啊！有啦，分紅分咗。整首歌俾你聽聽啊，嚟。